Hello，我係 Frankie 啊！嗱，今日咧夜媽媽嚟到深圳華強北咧，就想介紹下喺華強北呢個現代之窗大裏邊一間試音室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睇我嘅片咧，就知道我早排咧就介紹過一間潮音音響嘅。咁佢裏邊嘅卡拉 OK 咧就非常之正嘅。咁今日咧我就上咗佢哋呢個試音室咧，就啱啱新開張嘅，就去聽佢哋啲最新嘅機嗰個音質咧同埋嗰個效果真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今次咧就唔係去佢哋嗰個門市啦，因為佢哋喺呢個現代之窗大廈咧5樓咧就有個試音室嘅。咁我就喺度咧帶大家入去現代之窗大廈 A 座。入咗 A 座之後咧，我哋向前邊行。好多人行出嚟個位置咧就搭 lift 上5樓。咁呢個5樓咧潮音音響咧就一間咧試音室咧，for 大家咧去玩呢個點唱機嘅卡拉 OK 點唱機去試聲啊，試下部機得唔得嘅。咁我而家咧帶咗大家上去睇下先，一陣間等阿武哥咧詳細為大家介紹下咧嗰個卡拉 OK 點唱機個新機嘅功能。咁我哋搭 lift 上咗5樓之後咧，記住望住呢條樓梯，有幾級樓梯嘅呢個現代之窗大廈嘅副樓，我哋呢度行過去。咁佢呢邊咧，佢嗰個間隔咁得意咧，就唔知點解啦。但係喺呢度行過去好簡單嘅啫，一條行人路，一條走廊嘅啫，就行過去。咁行到過去嘅時候咧，見到有間明珠眼鏡啊，咁我哋咧就靠左邊。左邊有條通道嘅，記住唔好行錯啊，因為佢呢度係寫字樓嚟嘅。我手指住嗰邊左邊呢邊呢個通道行入去，咁就去到我哋今日咧潮音音響嗰個試聽室㗎啦。大家見到啦，5701就係今日我哋要嚟潮音音響呢個試聽室嘅地址啦。好，入去揾阿武哥介紹下啲產品先。各位睇住認住呢個招牌啦，5701今日嚟呢度做乜嘢咧？帶大家嚟咧潮音音響呢個最新嘅試音室喺深圳裏邊。阿武哥咧今日就帶我哋咧介紹下佢哋嘅潮音音響噶啦。Hello，你好，係過嚟我試音室呢度睇下個試音室先。好，過嚟。OK，今日會介紹啲咩新產品俾我哋？今日我要介紹兩款5合1嘅點歌機供奉音箱，5合嘅一 set 機，係就呢個，大家睇睇。呢款係 KKH 牌子，呢個係5合1，就係供奉音箱無線咪觸摸屏。跟住呢部入邊內置500G 嘅 hard disk， 係500G hard disk，哇好多歌咯，係入邊已經有7000首左右係已經係下載好嘅啦。跟住咧佢有剩翻1-2千嘅就嗰個內存俾你下載你嘅歌。仲有呢隻有智能刪歌功能，就係你如果下載滿咗之後咧，佢會自動刪除100首佢本身嘅嗰個入邊嘅最冷門嘅歌。係大家睇睇呢個點歌界面。好，呢個係。呢個組合咧，大家睇睇，呢兩支係無線麥。係。OK，呢個無線麥。Hello， 1 2 sound check， 音質好靚。係。呢個麥聲係2隻。OK， 跟住係你試一試呢個音樂聲。呢個聲係好靚嘅。係。呢個係本身下邊有帶個 subwoofer 嘅。佢自己下邊有。係下邊有個低音喇叭，你可以影一影喺度。呢度係有個 subwoofer。大家睇到。係有重低音。係。跟住咧呢隻機咧，佢本身係入邊係前邊呢度6個喇叭，2個高音，2個中音，2個全頻喇叭，係帶埋一個 subwoofer。佢呢度總共係有7個喇叭嘅。7個喇叭。跟住我哋呢隻係你可以睇到呢度影 K 國際版，我哋呢隻係國際版嘅。呢隻係國際版嚟嘅。係國際版。係。呢個係國際版就包括咗港澳台咯。係。OK， 跟住呢個係點歌嘅界面。大家睇睇。入邊嘅第一國際版咧，佢嘅語言選擇係全部都有嘅。簡體、中文、英文、繁體、日語、韓語、法語、西班牙語、馬來語全部所有啲全世界嘅語言全部有嘅。呢個係佢嘅一個國際版嘅一個標配。標配嚟嘅，係冇錯，全部啲語言都有晒。係冇錯，仲有咧 YouTube 啊嘛，你睇到 YouTube 係呢個就係又係國際版嘅，一睇就知㗎啦。OK， 跟住咧呢度點歌咧我哋呢度有歌聲。依家係我哋係手寫，我哋依家係繁體啊嘛，所以佢用繁體字直接手寫嘅。
係，因為之前有啲我哋嗰隻另外一款機，佢係唔支持繁體啊嘛。係啊，好多客覺得唔方便咯。以前啊要話簡體輸入啊嘛。係冇錯，依家係繁體嘅係啊。緊要。 OK，層呢個係出嚟就係咁樣，繁體可以收縮到嘅。哦之前係唔可以嘅啊。OK，呢個係歌聲啊嘛，歌聲大家睇到其實呢度分類都分得好清楚嘅。仲有一個咧歌名，大家睇睇。我哋呢個除咗國語、粵語，佢仲有好多英文啊、日文啊、韓文啊、意大利啊、法語啊呢啲馬來語，佢全部都有嘅。特別係英文啊，呢度有好多歌嘅，有大概有差唔多去到有萬幾首歌，一萬幾首係。OK， 仲有呢個係功能，呢個有個非常大家又喺關心嘅係升降 key，係啦，升降 key 係呢個係有嘅，變調呢個都有嘅。變調就係升降 key 咯，係佢有5個 key 嘅。OK， 1、2、3、4、5個 key 呢個原調。跟住咧呢度聲場模式咧，大家睇到現場 K1、K2、K3呢啲俾嗰啲大家係咪好專業嘅人就比較方便咯。佢直接啲調好㗎啦。Hello one two，Hello one two， 唔同嘅啲聲唔同嘅。就喺個現場 ，hello， 呢啲係自己 set 自己調，呢個會議1、2、3，佢就冇語音，會議就係講嘢啊嘛，正常我哋用 K2 或者 K3就比較適合啲咯。hello one two three， 佢仲有呢個有一個好犀利嘅地方就係一個人聲消除。哦，就人聲消除咧，就打譬如你而家睇 YouTube 有邊啲歌係佢係有原唱嘅，你要唱歌嘅話有原唱係好煩啊嘛，你想將佢可以將個人聲消咗佢。哦，淨跟住自己唱歌都得。係冇錯，就可以消咗佢嘅原唱。仲有呢個音源輸入咧，佢呢度可以做呢部機可以做藍牙用嘅。跟住佢輸入有光纖同族Line 1、Line 2就係嗰啲音頻輸入咯。係，仲有呢個係高級設置，就意思就話呢個 EQLess 咯，音樂同埋啲麥。嘅高低音、中音、高音，全部可以自己 set 嘅，自己可以搞啦呢個 EQ。呢個係比較專業嘅人去調嘅咯。正常咧，我哋已經全部專業嘅人調好㗎啦，喺呢度選擇得。即係設定好晒呢度 K1、K2、K3 係 OK 㗎。冇錯，係。就呢個有個變聲功能，呢個就玩嘅咯。就有話呢啲玩意添。就男聲可以變成女聲咯。Hello， 1、2、3，有冇手 ？Hello， 1、2、3，呢個係玩嘅咯嚇，係啦，OK，仲有咧，呢個又係有錄音功能嘅，就你自己唱嘅歌，你可以通過錄音，你個咪聲同埋音樂聲全部錄喺入邊。哦，即係自己錄音唱歌。係冇錯，自己錄音，錄咗之後咧，佢可以通過手指將嗰啲歌攞出嚟，又可以通過生成一個二維碼。你呢個二維碼可以發到俾其他朋友。佢自動掃呢個碼就可以聽到你唱歌嘅啦。哦，係呢個係個錄音功能，係冇錯，非常方便。OK， 仲有一個咧就係講嘅評分，就係你唱歌係有老師同你評分嘅，即係個機有 AI 評分。係冇錯，係呢個評分。OK，仲有其他功能我再介紹下，呢個有語音點歌嘅咯。係我而家講緊一個係比較特別嘅，就係 OK， 大家睇睇。點咗呢個咧，佢呢度有微信點歌，有啱先講嘅語音點歌，仲有呢個係你睇睇，我點下呢個，佢可以數碼小程序，仲有呢個 Google，就係你用個相機，呢個功能即係有啲老人家咧，佢又冇嗰個微信啊嘛，佢就咁樣，你一掃，跟住咧佢有個碼點入去。喺呢度直接就去點歌㗎啦。哦，就咁喺度點歌，就咁樣就去點歌㗎啦。即係唔使用微信嘅，就唔使微信，就只要你掃到碼就得啦。係掃到碼就 OK 㗎啦。係就有相機就得㗎啦。或者有相機掃到碼。Android 同埋 iPhone 都支持。係都支持。呢個功能係比較新嘅。OK， 跟住呢個分類入邊有好多好似啲粵曲全部都有嘅。呢個粵曲香港比較中意嘅粵曲帝女花嗰啲全部都有。OK， 仲有黃梅戲潮曲嗰啲全部都有嘅，啲分類全部都分得好細。係，仲有呢個咧係我哋第一年購買嘅話，第一年係免費嘅，高速下載。過咗第一年咧就1年199。1年199。係冇錯，係如果係499可以申請到就係終身嘅。499就終身。不過係你自己去掃碼佢就799。如果係通過我哋咧，我哋可以申請到499就係終身免費。哦，明白。呢個係到時揾你嚟搞啦。係冇錯。OK， 呢個就係一個收費嘅標準咯。
呢只機我哋依家係售價係俾到粉絲們嘅價錢係2299， 2299包郵係包郵香港，包到香港同埋內地同埋澳門都包埋。其他國家或者其他地區就要到時聯繫我。好。有啲視地區而論，睇睇幾多運費。好。OK。好，唔該晒。呢台機就差唔多係咁啦。跟住咧。咁跟住有冇啲靚啲嘅機咧？啲音質再好啲，喺細部啲呢部咧嗱，我都覺得係大部啲。係。如果有冇啲細部？有隻細啲嘅。係咯。OK。我依家同大家介紹下。睇下隻細機先。OK。咦，阿武哥係咪你話咧有部仲細部仲靚嘅就係呢部機啦？係，冇錯。係啊，同我啲朋友介紹下啦。呢部就好細㗎啦，大家睇睇。我用個手指比一比你就睇啦。呢度係闊度都唔到40。係，你睇睇40，呢個唔到20，18深度。18。高度又係10幾。係咯，10幾個一攬手係咯。你冇少睇佢細喎，佢爆發力好強嘅。你睇睇，右邊有個 subwoofer。係。左邊有個 subwoofer。係。你而家影過嚟，你可以睇到呢度有個 subwoofer，呢邊都有。點解佢有兩個 subwoofer 咧？因為咁樣就有立體聲啊嘛。左右都有，佢聽上嚟比較均衡啲咯。跟住睇睇後邊，OK 呢度。影下後邊先。後邊呢個比較簡單㗎啦。呢個一插一個 SIM 卡係嘛？呢個係電源 HDMI 同埋呢個咧就係一個音頻輸入。呢部機咧可以作為一個功放嚟用，好簡單啫，插咗電源，跟住一個 HDMI 出，係冇錯，嗰個即係屏幕接到電視機就夠啦。係呢隻機又係一樣係5合1嘅，5合1嘅，就係功放、音箱、無線咪、點歌機、觸摸屏。跟住呢個觸摸屏係比較細啲嘅，呢個係10.1，10.1寸，10.1寸，好似靚啲喎。係呢個係色彩各方面好靚，係冇錯。跟住佢配嘅係2支白色嘅咪，真係白色嘅咪真係。係呢個白色嘅咪。好靚仔嘅，係咯。呢個係有腰段調頻嘅，呢個金屬嘅，係金屬唔係塑料嘅嚇。OK，仲有啲部機咧，仲有一個除咗細咧，佢仲係一個係比較輕。呢個重量係6.2公斤。6.2公斤。係啱先嗰部 KKH 咧，嗰部12公斤。哇，輕一半喎。係，真係輕一半喎。12.2咯。係，啱啱好就差唔多一半咯。係啊。跟住咧，你有冇睇佢細？呢部聲係比 KKH部聲要靚啲嘅，佢嘅高音低音出嚟啲清晰度啲分別識別度係靚好多嘅。OK，我而家大概放少少音樂俾大家聽下。你睇呢個，哇！呢個低音真係好純啊，出嚟。哇！真係好靚。係咪 ？OK，好，暫停。個咪聲又係非常靚，我而家試下1、2、3 DSP 混音效果 ，Hello one two sound check，Hello hey，你睇呢個聲出嚟真係好靚，高音還高音，中音還中音，低音還低音 ，Hello hey，呢個係真係效果啲混響效果聲係非常靚嘅，我好中意呢架機，真係 OK。所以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功能，其實你應該仔細睇咧。佢呢個系統係同啱先嗰隻 KKH 係一樣嘅，系統係一樣嘅，係嘛？呢度又喺 YouTube 呢度歌名點歌，仲喺呢度咧個語別一樣嘅，佢係國際版嘛，就係中文、英文其他版全部都有。仲有啲歌咧，因為我哋呢啲係國際版嘅，所以啲歌係非常齊嘅。其他國家語言全部有，國語、粵語、閩南語、英語呢啲語言都係一樣，全部都有。啲歌係全部齊嘅。總歌庫有差唔多成70萬嘅，70萬隻，冇錯，70萬隻。OK， 所以咧呢個其他功能咧，我哋呢個係有一個好似我哋啲 iPhone 手機咁樣，你睇下滑落嚟，呢度就可以調音啦，好方便。呢個調音樂高低音，咪嘅高低音，咪嘅效果，同埋呢個又係可以做藍牙音箱用。OK， 做埋佢本身可以做埋藍牙音箱，可以做埋藍牙。OK， 仲有呢啲戶外啲流行啲全部啲音效全部設置好嘅啦。呢個系統設定進入呢個系統設定咧可以睇到，大家睇到呢個我哋可以連接有線，又可以連接無線。我哋依家係 WiFi 啊嘛，連接到無線噶嘛。顯示設置分辨率你睇睇，話呢度全部4K 嘅喎，有冇睇到？睇到。點解呢個係比啱先我哋清？就係一個呢個有4K 嘅，係，所以呢個音質你睇睇，
啲畫質係係咯，而家用緊係畫質，個畫質係啊4K 60 4K film 啊！大家睇睇呢個4K 啊，4K 30HJ、4K 50、4K 60嚇，跟住4K 內就1080咯，同埋720咯。哇！呢個真係冇得頂，所以話你話點嘅話，好似俾嗰隻清係咯，我就一望係就咁樣，係唔係細隻咗嘅問題，係真係清咗清啊！靚咗。呢個係連接藍牙咯，關於機器咯呢啲機器嘅本身嘅咩咯，回覆速水設定啊嗰啲。OK， 我哋而家退出啦。啱先講到咧一個錄音功能，呢度係一樣有嘅。OK， 呢度錄音同嗰部一樣，呢隻又可以錄音，跟住又可以錄自己唱嘅歌，又可以通過二維碼分享，跟住又可以攞到手指，係冇錯一樣嘅。有錄音評分又係有嘅，錄音評分全部都有嘅。OK， 仲有呢個係有一個比較得意啲嘅功能。我哋喺呢度更多，呢度有個霸屏，係霸屏，呢個就好玩啦。OK， 同大家睇下，霸住個熒光幕咯喎，即係霸屏就係打，譬如你入去之後咧，你可以喺呢個熒幕打你需要嘅字，好似番茄係生日快樂，你自己打。OK， 生日快樂，完成。立即霸屏 ，OK， 你睇，番茄，生日快樂，喺個熒光幕度打冇出嚟啦，即係冇錯，係呢個係比較好玩嘅，係咯，跟住驚喜喎，俾朋友，跟住又可以添加圖片，就你添加你咩圖片，跟住將個推送上去，都得，係啲功能全部好，呢個霸屏好得意，霸屏好得意，係呢個係比較新嘅功能，係咯，嗰部機係冇嘅，係有啲區別，OK， 仲有呢啲。其他嘅語音點歌咯，嗰啲點歌OK。講到點歌就同啱先嗰隻一樣嘅。呢部咧，除咗微信點歌，又可以語音點歌，仲有可以呢度 APP， 你下載 APP 到你個手機，跟住就下次就打開呢個 APP 嚟連接就可以點歌啦。仲有呢個啱先講緊呢隻就係嗰個用相機一樣嘅，用相機唔識得用微信嘅，有冇微信嘅朋友仔或者係啲老人家掃一掃得啦，掃一掃，跟住就出嚟呢個點一下，一樣嘅，即係同剛才介紹嗰部機一樣功能啦。冇錯。跟住咧，佢呢兩部機嘅區別喺邊度咧？最大區別你睇到啦，重量呢個係6.2，係嗰係12點幾。第二嘅區別咧係呢隻機嗰個體積。好細，呢個係細，嗰部係比較大啲，同埋顏色又唔同咯，呢個時尚啲咯。我哋呢部機咧，仲有依家出咗一個係戶外電源。因為佢細架輕，所以可以拎埋去戶外。係，但係譬如我咁靚嘅一套音箱，我想帶出去，有時候去燒烤或者去沙灘嗰度，咁你呢度嗰度又冇電噶嘛？咁點啊？我哋就解決咗呢個問題啦。我哋揾到呢架4萬毫安嘅一個移動電瓶。4萬毫安。係冇錯，4萬毫安。OK， 呢個有個袋。又係白色㗎啦，應該。肯定係白色㗎啦。配翻晒部機啊，真係。你睇睇，哇！真係冇得頂，係好靚。你睇，而且呢個好輕，佢唔會話好重。係。你睇 ，OK， 呢個4萬毫安。係嘛？係呢個係鋰電㗎嘛，所以好輕咯。如果係碎電瓶嗰啲就好重。係啊。咁呢度有12瓦、16.8瓦、24到29瓦。係。我哋就插呢個24到29瓦。係插呢度，跟住打開，佢呢度有顯示嘅。係。有剩翻幾多電量？跟住大家一定會好奇，呢個咁細嘅可以用幾耐咧？係啦。係冇錯 ，OK， 我哋可以用到4個鐘。咁樣都用咗4個鐘，係充滿可以用到4個鐘，充滿咗佢，即係俾部大機用到4個鐘。俾呢部機可以用4個鐘，係，所以話呢個咧，我哋依家係咁樣，我哋係全部統一價錢係450一嚿嘅，450一個。不過如果嚟我哋試音室呢度同我買呢部機，我哋可以俾到你成本價，成本價幾多？你過嚟有驚喜嘅，可以睇。冇錯，咁啊過嚟問下冇過問啦。冇錯，呢個可以選擇要或者唔要。好靚仔，好靚仔。OK。呢個就係佢嗰個移動電源有個包嘅OK。跟住呢部機咧，我哋呢部機又係咁啦，又可以俾到粉絲價，2799，又係包郵到家，包郵到香港，係冇錯，包郵到香港，到香港到澳門內地我哋全部可以包郵，係跟住咧，我哋呢部機咧仲有一個贈品就送嗰個智能手錶。
好啦， OK 武哥係咪頭先話送嗰隻智能手錶？係冇錯，就係呢隻咯。係 OK，智能手錶呢個係好靚仔嘅。啊，真係。 OK，嗱，其實有冇智能手機送咧，我都本人好樂意推介咧呢一個音箱嘅。你睇下佢嗰個低音幾犀利，同埋仲要係立體聲喎。咦，武哥除咗頭先咧兩部點唱機之外咧，你仲有呢部卡啦？呢個係投影機。呢個投影機係咯。我哋呢個係55流明嘅一個 LED 投影機嚟嘅。5500流明。係冇錯，你哋可以睇睇。我而家着住燈，我哋睇下先啲燈全部着住嘅。着咗燈依家都係非常之啲光係嘛？睇到未？好清晰喎，都係 OK，呢個好清晰。跟住咧個主頁，你大家睇到呢度有 YouTube，OK，呢個係有 YouTube、Naver 啊，呢啲全部都有。全部都有啊，呢個已經應用咧入邊有個應用商場 App Shop，入邊有好多可以自己去下載嘅。哦。仲有啊，可以投屏。OK， 我而家重點要介紹佢有啲功能。OK， 投影機。係啊。進入之後咧，佢呢個係好多嘢可以調嘅，亮度、色字可以調到。OK， 縮放呢個可以你睇睇，要點縮點放，佢全部可以調嘅。垂直縮放、全局縮放，你要細啲大啲，因為你有啲距離係遠啲啊嘛，佢要細身啲，佢又直接可以自己你睇縮放。即係唔同嘅尺寸係冇錯。適應到。OK， 仲有呢個係自動梯形。大家睇睇，自動梯形、自動對焦。自動對焦。係佢梯形，你睇佢會自動去對，跟住咧就變成一個正方形嘅，長方形嘅，係。係。OK， 仲有呢個我而家搞完有一個功能係，我自動係關咗之後咧，佢呢度有個4點梯形。OK， 佢呢可以自己調節嘅。係喎。係。大家睇到啦。大家睇到啦。OK， 呢度就自己可以調咧，因為點解要呢個功能咧？就有啲係人哋覺得唔投咁大嘅嗰個 size 啊嘛。自己可以佢自己細啲。跟住佢個投影機嘅條件咧，佢又唔可以話放得好近，係咪先？係啦。所以呢個就有呢個功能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啦。係，仲有四邊梯形全部都有。跟住我哋呢個係國際版嘅。國際版咧啲語言都係咁樣啦，好多可以選擇嘅。中文簡體日文英文即係其實去邊度用都得。全部到邊度？佢100到240伏嘅。仲有呢個係第喇叭嘛，佢可以藍牙設置。呢度藍牙可以無線連接啲藍牙啲音箱，可以放到係冇錯。OK， 呢部機咧，我而家關咗嗰個大家可以睇睇。我而家關咗佢嗰個。燈先，我哋熄咗燈先。熄咗燈，你睇睇。哇！熄咗燈仲靚。呢個就全部關咗，啲燈全部關咗。哇！你睇，係咪電影院嘅感覺？係咯，真係電影院嘅感覺。高，好超高清啲分辨率好超高嘅。5500流明真係。5500流明真係冇得頂。冇得頂，係。OK， 打開燈，我而家打開燈，你睇下，一樣睇到嘅，係咪先？係正常呢個燈源都有差唔多成2000流明㗎啦。係咯。佢一樣睇到㗎啦。大家睇下現場 OK， 就呢部機咁樣着晒光管㗎啦，已經係啦。冇錯，呢部機係 LED 燈泡，佢有3萬幾個小時嘅。係，而且 LED 燈泡佢發熱唔會話好似嗰啲 LCD 咁，會非常發熱㗎嘛。係，即係佢呢個就睇好耐都唔會熱嘅。係，睇好耐都唔會熱嘅。即係唔會話過熱啦，熄機。而且佢唔會話要求你用2粒鐘、3粒鐘就要關咗。好似 LCD 就會啊嘛，佢經佢替熱㗎嘛，佢自動熄機，呢個唔會嘅。你用10個小時一樣可以睇到。咁個價錢貴唔貴呢個？呢部係我哋係其實有統一價嘅，3999嘅。跟住我哋如果係通過阿芬企過嚟粉絲價，就做到2699。2699。係送埋一個架。我哋有3種架可以選擇，第一係支架。即係呢隻。落地支架。第二係台式架。第三係嗰個吊頂。吊頂。係冇錯。咁就非常之方便啦。係呢期就介紹呢3個產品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期仲有其他新貨介紹。好，咁今期唔該晒，冇該你啦，多謝大家支持啊！好， OK， 拜拜，拜拜。好啦，今集嘅所有內容咧就全部播映完畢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點唱機咧，卡拉 OK 點唱機有要求嘅話咧，記得嚟呢個潮音音響啦，去揾阿武哥咧就介紹一啲靚嘅音響俾大家啦。好啦，咁我係 Frankie 啊，下集武哥如果再有新產品嘅時候咧，我再同大家介紹。咁啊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